弟兄姊妹早晨。上一次咧都同大家分享咗以弗所書其中一個章節第5章，亦都提到咧我哋話以弗所書其實咧俾我哋一個大前提，就係喺我哋嘅行事為人同我哋蒙召作為基督徒呢一個嘅身份要相稱。所以咧你會發現咧，其實以弗所書打從第4章開始，至到咧上一次第6章嘅第9節，保羅咧好具體咁樣咧去教導我哋咧喺生活嘅裏邊身為一個基督徒，佢嘅行事為人要點樣做，或者咧有啲咩要禁戒唔好做嘅。所覆蓋嘅層面咧，其實你會留意到唔單單指嗰啲個人嘅道德操守仲包括咗咧喺基督徒嘅群體嘅裏邊，佢哋應該點樣去相交去契合。更加咧講到就係作為一個家庭成員，無論係夫婦、爸爸同埋兒女，又或者咧係主人同僕人佢哋相處嘅準則係點樣，俾我哋睇到咧點樣喺生活嘅裏邊活出咧福音嗰一種捨己嗰一種順服嘅特質。而家我哋話嚟到以弗所書嘅尾段，保羅咧喺佢末了嘅話嘅裏邊，佢要求我哋咧用一個更加高、更加闊嘅視野咧嚟到去理解作為基督徒佢喺地上邊嗰一個嘅責任。你會睇到剛才咧所誦讀嘅經文第6章嘅10至到20節，保羅咧將基督徒嘅生命咧，你會發覺佢描寫為一幅咧同邪惡勢力爭戰嘅圖畫。佢坦然咧承認邪惡嘅勢力咧確實係存在㗎，並且咧會隨時咧去揾機會將屬神嘅人嚟到去絆跌。但係同時咧，佢又勉勵我哋仍要將佢之前所教導嘅嗰啲嘅行事為人咧喺生活裏邊去實踐出嚟，即使係面對魔鬼嘅挑戰。事實上你會留意到就係保羅喺第4至6章嗰啲嘅教導，佢唔係單單只講緊點樣去建立我哋嗰啲嘅個人操守，或者咧嗰啲人際家庭嘅關係，呢一啲行為嘅實踐，保羅咧佢將佢看為一種係屬靈嘅爭戰。所以咧，保羅佢話我哋唔能夠靠人嘅血氣嚟到咧去實踐聖經嘅教導。喺佢嘅末了嘅話，佢首先第一個嘅吩咐呢，就係叫我哋你要靠主靠主嘅大能作為一個剛強嘅人。意思咧即係話你要從主嘅裏邊去得到力量，你要被主嘅大能堅固。事實上咧，我哋會留意到就係聖經其實咧係充滿被主剛強起來嘅一啲嘅例子。譬如話咧喺我哋熟悉嘅士師記嘅裏邊，神咧就叫基甸成為咧祭司嚟到咧去同米甸人嚟到去爭戰。如果你有留意咧，其實士師記記載咧，其實呢場嘅戰役咧本身係強弱懸殊嘅，因為當時咧基甸嘅手下咧佢只係得300人，而武器咧好有趣，聖經形容咧只係有號角、玻璃樽同埋一啲火把，即係話冇乜武器嘅其實。但係相反佢嘅對手米甸人呢，講到咧係成千上萬，好似蝗蟲咁多，並且咧佢哋咧有刀嚟到去作為佢哋嘅武器。所以你睇到咧，從人嘅角度嚟睇，基甸咧其實佢哋咧冇足夠嘅能力同米甸人嚟到去對抗。但係士師記好強調有一樣嘢，就係話當時咧耶和華嘅靈降臨咗喺基甸嘅身上，即係話神嘅靈就好似一件咧滿有能力嘅外衣咁樣着咗喺基甸身上咁樣，使到佢哋咧可以好奇蹟咁樣擊退咗米甸人。而保羅佢所講靠主剛強起來，就係呢個意思。雖然咧保羅同基甸其實佢哋只係一個普通人，但係咧靠住神嘅能力，佢哋就能夠去爭戰，完成咧神咧差派俾佢哋嗰啲咧睇嚟唔可能完成嘅任務。而事實上咧，保羅佢話呢一份從神而嚟嘅能力，其實同我哋與神嘅關係咧，其實係有密切嘅。因為神嘅能力並唔係咧，好似我哋咧喺屋企咁樣有個咧按鈕開關，你一撳就即刻有電。保羅話原來神嘅能力係因為人佢願意活喺耶穌基督嘅裏邊，佢願意同主嚟到去建立一個持久不斷嘅關係，咁樣嚟到獲得。所以咧，你會留意到以弗所書另一個好強調嘅字眼就係咧，佢重複咁講，我哋要喺基督嘅裏邊，我哋要喺基督嘅裏邊。嗱，換句話嚟講，弟兄姊妹，
我哋諗下咯，喺咩嘅時候神會加添我哋力量？喺咩嘅時候神會將佢嘅力量加添俾我哋咧？保羅佢話就係無論我哋落喺咩嘅光景，當我哋選擇同神站喺同一個嘅陣線上邊嘅時候，當我哋話堅持嚟到去遵守上帝嘅吩咐嘅時候，神嘅力量就自然加添俾我哋。反過來就係神嘅力量原來唔係必然發生喺人嘅身上，而係隨住我哋去尋求同佢嘅相交，我哋願意與主嚟到去同活，為佢爭戰而被加添。阿保羅提醒翻我哋嗰個大嘅原則。所以弟兄姊妹，保羅呢度第一個嘅吩咐其實好值得我哋去諗一樣嘢，因為呢，要靠主被佢堅固起嚟，呢一個嘅命令其實背後有一個嘅意思，就係話其實神呢，佢好願意，並且呢，佢好渴望將佢嘅能力加俾我哋，賜俾我哋。嗱，換句話嚟講，當我哋喺侍奉或者喺我哋嘅生命感到乏力疲乏嘅時候，好有可能係反映緊我哋忘記咗、忽略咗上帝俾我哋呢一個嘅應許。而另一方面呢，我哋話要靠主俾佢堅固起嚟，呢一個嘅命令亦係反映我哋嘅本質係軟弱嘅。我哋冇能力靠自己剛強起來，我哋需要上帝嘅能力。因為活喺耶穌基督嘅裏邊係一個好高嘅要求，我哋需要持續嘅向神嚟到去支取力量，我哋先至咧可以遵行上帝俾我哋嘅吩咐嘅同時，我哋都有力去對抗、去抵禦對手嗰啲嘅攻擊同埋咧試探。你留意睇到11同埋12節，保羅咧佢開始講關於我哋對手，或者話咧關於呢場爭戰嘅一啲嘅事情。12節咧，你會睇到重複咗2次爭戰呢個字係嘛？如果你有留意咧，喺我哋嘅和本聖經咧有個細括號係嘛？爭戰嘅原本嘅意思係乜嘢？爭戰原文係摔跤喎。一諗起摔跤，你會諗起乜嘢？埋身嘅，係嘛？肉搏戰嚟㗎。嗱，換句話嚟講，有冇得避啊？冇得避喎，因為通常摔跤無論你係打擂台或者係雙撲，又或者拳擊，有個框框圍住我哋，困獸鬥嚟㗎。你好難咧，成場嘅爭戰咧由頭閃避到去結尾。就算你真係唔想打，對手都會點啊？對手好清楚，佢諗辦法嚟到去摔低你，好清楚㗎。另一方面咧，保羅佢要我哋咧認清我哋嘅對手真係幾犀利嘅。保羅話：原來咧我哋唔係同有血有肉嘅咧嚟到去摔跤，而係咧同嗰位好多詭計嘅、好有權勢，甚至乎咧其實你肉眼睇唔見，佢出咗手你又唔知，甚至乎你中咗招都唔知嘅一個咁樣嘅對手嚟到去角力。保羅咧原來喺呢度要我哋清楚睇到我哋呢場爭戰嘅對手係邊個？原來唔係人，係撒旦。不過當然我哋要留意就係唔好去到另一個極端，就係保羅咧唔係要我哋過度聚焦喺魔鬼嘅身上，唔係要我哋喺度測度咧到底嗰個有權有勢嘅人背後係咪有魔鬼去操控呢？亦都咧唔係想我哋咧每日都提心吊膽，諗下某一件事情發生喺我身上背後係咪有撒旦喺度搞鬼呢？保羅佢喺呢度，佢只係想表達一樣嘢，對我哋嚟講，同魔鬼去爭戰，確實咧係一場實力懸殊嘅惡戰。不過重點唔係喺撒旦嗰度，重點係我哋對準喺上帝同佢嘅能力身上。事實上，你同我都知道，上帝一早就打低咗撒旦，係嘛？上帝一早就制服咗佢，喺咩時候啊？幾時啊？喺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嘅時候，佢已經砌低咗撒旦。事實上呢，保羅喺以弗所書嘅一開頭佢已經講明呢樣嘢。你可以打開以弗所書第1章啦，我哋翻一開頭。睇下保羅咧，佢一開始咧，佢點樣去提醒佢嘅讀者？以弗所書嘅第1章揭前少少嘅啫，第21
至到第23節，我哋一齊讀好嘛？21至到23節，預備起，就是。好，唔該晒。原來咧第6章呢度講，其實係呼喚緊保羅。其實一開頭佢已經向佢嘅讀者表示：嗱，放心，萬有包括魔鬼已經伏喺耶穌基督嘅腳下。耶穌基督早已經喺十字架上邊勝過晒一切嘅權柄。所以呢，撒旦佢雖然呢仍然隱藏咗喺我哋嘅生活裏邊，並且佢千方百計企圖呢將跟隨耶穌基督嘅人嚟到去絆跌。但係呢，保羅話，咁樣並唔表示我哋嘅遭遇係由撒旦去話事。我哋身處嘅世界由始至終，詩歌都有得唱，邊個嘅世界啊？這是天父嘅世界。保羅佢好強調咧，喺同魔鬼對決嗰一場嘅戰役裏邊，耶穌基督早就已經得到咗嗰一個決定性嘅勝利。撒旦其實只係喺度苟延殘喘，作垂死嘅攻擊。情況呢就好似第2次世界大戰後期嗰個最著名嘅諾曼第戰役，記唔記得咧？今年係2次大戰結束幾多週年紀念啊？係啦，70週年喎。嗱，原來咧當時嘅1944年嘅6月6號，嗱呢一日咧叫做 D-Day 啊，D for dog 嗰個 D 日子。當時咧喺呢一日，盟軍咧就成功登陸咗法國嘅諾曼第，並且咧準備直取德軍當時嘅總部柏林。喺呢一刻，其實當佢哋登陸成功嘅時候，事實上盟軍已經取得咗最關鍵、最重要嗰場戰役，喺嗰度已經取得咗勝利。而喺相隔大概1年到，即係1945年70年之前嘅5月8號，盟軍呢同德國嘅戰爭正式嘅結束。呢一日咧叫做 V， 勝利嗰個 V，Victory，V Day，V 日子，標誌住咧盟軍嘅勝利已經完全嘅實現。而我哋身為基督徒，今日咧其實就好似身處喺嗰兩個日子 D Day 同埋咧 V Day 嘅兩個日子當中。我哋咧活喺上帝嘅國度已經實現，同埋咧尚未完全實現呢兩個重疊嘅世代嘅裏邊。注意喎，保羅喺第6章提醒我哋嘅角色係咩？我哋咧唔係去受命去打贏撒旦，因為邊個已經打贏咗？耶穌已經打贏咗啦。因為原來，所以保羅話我哋其實係去受命抵擋住撒旦嗰啲垂死掙扎嘅陰謀詭計啫。喺我哋喺上帝咧交託俾我哋每一條嘅戰線上邊，我哋守住站穩，呢個咧係神俾我哋嘅吩咐。咁到底點樣去站穩呢？保羅佢繼續話啦，我哋咧要穿上神咧賜俾我哋嗰啲嘅保護裝備。第14至到17節咧，你睇到保羅咧列舉咗好多嘅軍裝啊。我哋話其實我哋都好熟悉好多都。要咧信徒咧喺抵擋撒旦嘅詭計同埋攻擊嘅時候咧，要着上包括咗真理嘅帶子啦，呢度講係嘛？公義嘅護心鏡，將平安嘅福音當作預備走路嘅鞋，信心嘅銅牌嚟到咧得到充足嘅保護，以免受呢嗰個惡者嘅所有嘅攻擊。並且咧要戴上救恩嘅頭盔，攞起聖靈嘅寶劍，就係咧神嘅道。你會睇到其實保羅咧呢一個全副軍裝嘅描述，一方面咧其實佢嘅靈感來自邊度啊？我哋話咧係佢身處嘅環境，因為我哋都相信，一般都相信就係保羅咧喺幾時寫得以弗所書咧？頭先讀嘅經文都有提示啊，話佢係戴上鎖鏈被囚係嘛？普遍咧，我哋都相信就係保羅當時咧被囚禁喺羅馬嘅時候寫成咗以弗所書。我哋話其中一封嘅監獄書信係嘛？事實上咧喺佢被囚期間，佢自然會俾唔同嘅羅馬兵嚟到去看守，佢亦都會時刻咧留意到羅馬兵佢身上着緊啲咩。但係另一方面咧，可能我哋有時遺漏咗嘅就係
原來呢個全副軍裝嘅意象，更加似乎係來自佢熟悉嘅以賽亞書。因為咧，以賽亞書咧有幾處嘅經文咧，佢描述到神嘅彌賽亞就好似呢個戰士咁樣，身穿住軍裝，去到為神嚟到去爭戰。保羅似乎咧受到呢一啲嘅經文影響，啟發咧佢寫下咧全副軍裝嘅信息。譬如咧，好似以賽亞書啦，第11章5節呢度講啦，佢話公義咧當作彌賽亞嘅腰帶啊，信實咧當作佢脅下嘅帶子。又或者咧喺另一節嘅以賽亞書呢度咁講，佢話彌賽亞咧以公義為佢嘅鎧甲，或者咧亦做護心鏡，以拯救為佢嘅頭盔。所以咧，你睇到原來當保羅佢定性咗，原來基督徒嘅生活係一場屬靈嘅爭戰嘅時候，我哋就好似彌賽亞咁，要帶翻嗰一套屬靈嘅全副軍裝。而關於呢套全副嘅軍裝咧，其實有幾點好值得我哋去注意。你會睇到咧，和合本佢嘅翻譯就係第11同第13節，佢話要穿上或者拿起神所賜嘅軍裝，係嘛？嗱，事實上咧，原本嘅意思咧冇所賜呢兩個字。保羅實際係講係話，我哋要穿上拿起神自己嗰一套軍裝，神嘅軍裝嚟嘅啫。事實上咧，保羅佢描寫，你會睇到每一項嘅裝備，其實都同上帝嘅恩賜、同佢嘅應許或者咧同佢對我哋嘅吩咐咧有好密切嘅關係。嗱，換句話嚟講，保羅呢度話穿上神嘅軍裝，其實係等於你着翻上帝喺你身上，你將神自己穿上。所以保羅佢呼籲我哋，其實係你要帶住耶穌啊，你要呢帶住佢嘅美善、佢嘅恩典、佢嘅吩咐、佢嘅應許。咁樣嘅話，我哋就能夠喺每一條屬靈戰線裏邊守住企穩。而另一方面呢，全副嘅軍裝，講得全副即係意味乜嘢？你要着上全副嘅軍裝，即係唔可以是但着一兩件，係嘛？你唔可以淨係攞住把劍，但係冇咗個護心鏡。保羅提醒我哋，你要着齊所有上帝嘅軍裝，一件都唔能夠遺漏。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檢視，就係我哋嘅屬靈裝備，或者話我哋嘅屬靈生命係咪齊全呢？有冇着漏到呢？譬如話好多時我哋會唔會只係裝備冇去實踐，或者調翻轉，我哋係一味嘅實踐，一味做，冇去裝備。又或者我哋只係內聚而唔去外展，又或者調翻轉，我哋好多嘅外展，佢係忽略咗自己屋企嘅事情。又或者我哋會唔會只係一味嘅接受，冇去向人施予？又或者調翻轉，我哋不斷嘅俾，不斷嘅俾，冇留心上帝透過你身邊嘅人去幫助你、祝福你。呢啲咧都係原來經文要我哋去思想。保羅咧，佢要求我哋喺每一條生命嘅屬靈戰線嘅上邊，你要帶齊全副嘅軍裝嚟到去彰顯嗰個整全嘅屬靈生命。而另一方面，全副軍裝力係意味住一日爭戰未完，我哋都唔能夠點啊？我哋唔能夠解除我哋嘅軍裝，一日未完都唔能夠卸甲。事實上，因為我哋唔知道魔鬼係幾時嚟嘅，佢唔會約埋你嘅，我哋都唔會知道佢用邊一種嘅方式嚟到咧去到向我哋進攻。所以呢場屬靈爭戰，保羅提醒我哋咧唔好諗住打完啦，或者冇仗打啦，我哋可以放工，我哋可以放低我哋嘅裝備，我哋可以退休啦。保羅提醒我哋唔好有呢種嘅心態啊！事實上，由我哋信主嘅一刻開始，或者直咁講就係，直至我哋安息主懷嗰一日，都係一場嘅爭戰。一日會喺世上，我哋都要好好去預備，為神嚟到去隨時嘅爭戰。講下咧，之前咧我喺德國一個嘅城市叫做美因茲。咁咧嗰日一早就去觀光啦。咁一出火車站咧，就會見到哇，點解咁多嘅警察警車嘅？都好正常啦，係嘛？但係咧個個都揸住個盾牌，甚至乎咧你會見到佢嘅腳咧、膝頭咧着晒裝備護住嘅。咁你意識到乜嘢啊？
可能有事發生啦，係嘛？咁我哋估啦，但係又冇乜嘢，好平靜喎，啲人繼續翻工啊，或者周圍行。係咪有啲政協人物嚟咧，要做定啲保護咧咁樣？咁但係又冇理由喺火車站㗎，應該唔係搭火車㗎，咁啊唔理啦，繼續去玩。去到黃昏啦，差唔多，謎底解開啦。我哋咧喺火車站度遇到一個日本嘅年輕人，佢咧就原來睇完波，咁你意識到咩事啦？警察咁多嘅裝備同睇波有咩關係啊？驚佢哋喺睇波嘅時候或者飲大咗啦，就會點啊？就會可能生事。原來係咁，但係結果冇事。警察完成咗佢嘅任務，跟住就離開。不過咧好有趣，喺火車裏邊咧，我哋確實見到咧有兩幫嘅球迷咧，可能真係飲大咗嘅，有啲義氣嘅。不過冇發生事情。但係呢件事咧，俾我哋睇到就係上帝講嗰一個全副軍裝，唔係有事先着上嘅，係你時刻都要預備去穿上。當我哋知道我哋呢一生係要為神爭戰嘅時候，我哋時刻就要穿上上帝嗰一套嘅軍裝。最後一樣咧就係、原來咧呢度講全副嘅軍裝咧係一個單數嚟嘅。英文咧講緊 the whole army of God。換句話嚟講咧，保羅勉勵我哋係所有人每一個嘅基督徒呢一個嘅複數嘅名詞，都要咧着住一套嘅軍裝。所有人着住神嗰一套嘅軍裝。經文咧原來俾我哋去反省一樣嘢，就係話喺我哋嘅裝備上邊，喺我哋嘅見證或者實踐嘅上邊，作為教會嘅每一個嘅成員，我哋係咪上下都一齊呢着住神嗰套軍裝？我哋會唔會咧有時有種心態就係佢着咗就得㗎啦，佢着咗就得㗎啦，我匿喺佢後邊就搞掂。我哋會唔會有呢種嘅心態咧？我匿喺佢後邊就冇事嘅，因為佢着齊晒。但係咧呢度講緊係嗰一種嘅合一一齊，俾我哋好心思嘅就係、我哋有冇一齊喺上帝嘅話語裏邊去扎根呢？特別呢度提到神嘅話、聖靈嘅寶劍。試想想咧，就係主耶穌基督咧，佢喺曠野裏邊佢點樣去擊退撒旦嘅試探同攻擊啊？3次都係靠住神嘅說話，靠住遵行神嘅說話嚟到去擊退撒旦。咁我哋咧，弟兄姊妹，咁我哋咧，我哋咧會唔會約埋你嘅小組組員嚟到咧去一從去喺上帝嘅話語扎根呢？譬如話可能係嚟緊一季嘅主日學，又或者咧嚟緊一次教會嘅查經，我哋會唔會一齊結伴喺上帝嘅話語裏邊下功夫呢？事實上呢，耶穌佢唔係單單睇重我哋個人方面嗰一個嘅參與投入，佢更加係好想睇到佢自己嘅身體，即係教會每一個嘅成員都能夠全人嘅、全程嘅嚟到去投入。神好期望我哋咧，每一個都穿住佢嘅軍裝，去彼此嘅守望。事實上咧，你睇到有啲嘅聖經學者咧會話，全副軍裝嘅裏邊咧，亦都包含住喺聖靈裏邊去禱告代求呢一個嘅項目。嗱，確實原來咧喺呢場嘅屬靈爭戰嘅上邊要企穩，禱告代求。保羅話唔可以或缺。因為唯有咁樣，教會嘅全體先至能夠咧喺呢一場嘅爭戰裏邊嚟到去保持警醒，並且咧免於靈命過於嘅沉睡或者係自滿。試想想嘅就係望下你隔離左右，當大家咧都着住神嘅軍裝，我哋互相去保衛守望嘅時候，教會嘅全體站立得穩嘅時候，係一幅幾咁美好嘅圖畫。唔知咧，大家有冇曾經睇過《戰狼300》呢套電影啊？Adrian 一定有睇過啦，咁熱血。點解嗰300個戰士可以抵禦100萬嘅波斯大軍？原來咧，你細睇有個秘訣。
一手攞住槍，另一手攞住盾，有意思嘅喎。應該話右手攞住槍，左手攞住盾。當右手攻擊嘅時候，有冇破綻啊？呢度係破綻嚟嘅喎，乘虛而入。咁喺你隔離嗰個左手揸住盾嘅就可以點啊？幫你保衛，免於俾敵人乘虛而入。喺你進攻，喺你去抵禦嘅時候，所以點解啊？佢哋300個可以抵擋住，比佢哋多好多倍嘅敵人。所以弟兄姊妹，今日經文另一個嘅重點就係，原來教會嘅群體，我哋每一個咧都要去互相嘅保護、互相嘅守望。所以你睇到保羅喺佢18至到20節呢度要求我哋喺聖靈嘅帶領下，我哋要彼此去守望嚟到去代求。事實上咧，喺呢場嘅屬靈爭戰裏邊，保羅佢關注嘅係全個教會嘅一個嘅表現。所以經文裏面講到嗰啲嘅裝備爭戰嘅教導，個焦點其實唔係喺個人層面，或者話唔單止喺個人嘅層面，而係喺教會成員，佢哋都要共同嚟到去承擔佢呢一個嘅吩咐。為此咧，保羅佢勸勉我哋各人都要喺禱告嘅事上邊嚟到去忠心去擺上，一個都唔少得。嗱，試想想就係話，假如咧我哋都抱一種嘅心態就係、我唔記得為教會祈禱，我冇為咧弟兄姊妹守望，唔緊要嘅，總係會有人咁樣做，總係會有人咁樣做嘅時候，你估會點啊？如果當越嚟越多人咁樣諗嘅時候，你覺得會點呢？邊一個又會最高興呢？撒旦最高興啦，係嘛？因為咧將會有越嚟越多人中佢嘅計，越嚟會越多人相繼嘅跌倒，教會亦都漸漸咧會喺唔同嘅戰線上邊咧企唔穩。所以咧今日整個經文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就係我哋唔係單單止咧要裝備自己，我哋唔係單單止咧搞掂咗自己咧嗰個實踐見證嘅部分，我哋都要去兼顧別人嘅需要。經文俾我哋去檢視嘅係我哋嘅禱告生活到底係點咧？我哋咧有冇好似第18節呢度講，我哋多次嘅、多方面嘅、恆切嘅，按住聖靈咧佢嘅帶領，隨時為到教會、為到弟兄姊妹嚟到去守望。又或者咧有一句説話就係多禱告，跟住咧多有力量，係嘛？好耐冇聽咯，好老土咁啊！你信唔信㗎？好似唔係幾信㗎，大家好似冇乜反應。你信唔信㗎？你信㗎嗬？多禱告，多有力量呢句説話，如果我哋相信嘅話咧，我鼓勵有更加多嘅面孔喺我哋嘅祈禱會裏邊出現，讓我哋可以面對面嚟到去互相嘅分享，彼此嘅代求。我哋一齊咧為神、為到弟兄姊妹嚟到去互相嘅守望。緊記就係上帝係要我哋一齊去穿上佢嘅軍裝。喺呢個爭戰嘅裏邊，我哋咧要互相去保衛，守住每一個嘅破口，咁樣我哋咧先至一齊站立得穩。所以咧，我哋咧唔好幻想我哋係一個獨行俠，我哋可以咧單獨嘅挑戰撒旦，同佢去爭戰。試問你睇下保羅，我哋認識佢一位咁堅強、咁勇敢嘅人，佢自己都講乜嘢？你為我代禱，佢自己都講。佢自己都深深感受到需要別人為佢去祈禱，咁更何況係我哋每一位。所以咧，教會確實咧需要大家嚟到去彼此嘅代禱守望，免得撒旦咧喺教會嘅身上揾到一啲嘅破口嚟到去攻擊我哋。所以弟兄姊妹，經文佢提我哋必須堅固自己嘅同時，我哋要關顧軟弱嘅人，因為真正嘅屬靈嘅健康唔係講緊一個個人層面。保羅由始至終係講緊一個整體。基督徒要常常嘅把握機會嚟到去幫助其他人投入教會嘅生活裏邊，以至到咧整個教會嘅身體都能夠健康嘅成長。事實上咧，我知道好多弟兄姊妹你已經如此行，我更加盼望咧，我哋可以鼓勵更多人咁樣
我哋咧一齊去全程嘅投入，去積極嘅參與。事實上咧，當讀到最尾嗰兩節嘅時候，相信咧作為牧者喺講壇宣講嘅時候，我都好期望弟兄姊妹，你為我哋嚟到去代禱，你為我哋嘅宣講嚟到去祈求，就好似保羅所講，求神俾我哋有智慧、有口才，可以放膽將佢嘅道嚟到去講明。所以最後弟兄姊妹，無論咧我哋過往喺屬靈爭戰上嘅情況係點，甚或我哋可能曾經跌倒過，我哋都應該知道咧，上帝嘅恩典絕對足夠，讓我哋重新嘅振作。呢個係上帝嘅應許，上帝願意將佢嘅能力加添俾我哋。所以咧，我哋唔需要迴避，我哋咧反過來要成為基督心目中嘅精兵。我哋咧要喺呢一場嘅屬靈爭戰嘅裏邊，成為別人嘅守望者。謹記咧，上帝要我哋為佢爭戰，由始至終佢唔係要為難我哋，佢係要祝福我哋。因為耶穌講，當我哋去遵從佢嘅吩咐嘅時候，就會點啊？佢就會應許常與我哋每一個同在。佢會俾我哋睇到喺嗰個爭戰中裏邊嘅平安。保羅亦都勸勉我哋，佢話有冠冕為佢喺天上存留。之後嗰句係話，不但賜給佢，也賜給凡愛慕遵行上帝吩咐嘅人。所以原來咧，弟兄姊妹，為神去爭戰係一個嘅榮耀，係一個嘅盼望，係一個嘅恩典，亦都係一個嘅祝福。而家係時候咧，我哋再次穿上神嘅軍裝，我哋一齊興起，為神去爭戰，好嘛？讓我哋一齊去祈禱。主啊，我哋多謝你，因為咧你就係嗰位滿有恩典憐憫嘅神。主啊，你願意我哋咧成為你嘅精兵，去為你爭戰，去榮耀你。主啊，求你去使用你自己嘅話語，去成為我哋激勵同埋幫助，讓我哋咧好似經文裏邊所講，我哋咧每一日每一刻，我哋都被主你嘅大能去堅固起嚟。讓我哋都謹記，我哋呢一生，我哋咧都要去為神你去持守每一個嘅戰線，喺裏邊站立得穩。俾我哋咧謹記，我哋咧要將上帝你自己你嘅軍裝全部嘅穿上，以致咧我哋有力抵禦魔鬼撒旦對我哋攻擊同埋挑戰。主啊，更加俾教會全體有呢個嘅領受，有呢個嘅認知，讓我哋咧真係能夠去彼此同心，互相嘅保衛，互相嘅代求。主啊，以致咧我哋一齊嘅喺你面前站立得穩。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求你賜福俾我哋，願你垂聽我哋喺你面前嘅禱告，奉耶穌基督你得勝嘅名字嚟到去祈求，阿門。